日輕鬆早安早安，又係我嚟幫大家顯化願望嘅時候啦。如果咧大家未加入我嘅 YouTube 會員嘅話咧，記得加入翻，只需要每個月60蚊咧就可以得到每星期嘅新顯化 Tips 啦，同埋一啲 Affirmation 片噶啦。仲有每個月嘅免費清能量儀式啦、許願直播啦等等啦，一連串嘅優惠啦。上堂咧都會有會員 discount 嘅，因為好多人咧有 DM 問我點解佢哋用 iPhone 嘅話見唔到加入嗰粒掣啊。咁YouTube 嗰個官方解釋就係話咧，如果你用 iPhone 嘅話咧，要去翻 YouTube 嘅網頁版咧，先至會見到嗰粒加入掣嘅。又或者咧，你用 Android 機啦，又或者直接用電腦去翻 YouTube 咧，咁你都會見到嘅。但係加入會員嗰個掣咧，如果你用 iPhone 去佢哋嗰個 YouTube 嘅 App 咧，就見唔到嘅。所以大家就記住去翻網頁版啦。好啦，我今日想講嘅就係大家千祈唔好再去扯對方啦，因為扯係冇用嘅。你完全係唔需要扯咧，對方咧都絕對可以翻嚟嘅，完全可以回心轉意嘅。無論你哋之間發生過任何事都好，我講緊係任何事啊，我唔理佢5分鐘之前仲係一個 fuck boy 都好啦，佢都可以翻嚟嘅。OK， 咁但係啦，當你係扯嘅話咧，無論個道理咧係咪喺晒你嗰邊啦，就算你100分啊，全部啱晒啦，答啱晒啦，佢錯晒都好啦，都唔代表你係要用扯呢一招嘅。因為咧，當你一心急咧，你嗰啲負能量咧就會勁到爆炸，然後咧會逼到對方逃之夭夭啦。宇宙咧其實佢係唔會理你有幾啱，對方有幾錯，佢只係會睇你嗰個信念啦，同埋能量去幫你安排劇情嘅啫。即係話你一日到黑諗啲咩啊？如果你一日到黑驚啲咩唔妥啲咩咧，你越去諗得多咧，個宇宙就會越安排俾你嘅。即係所以有啲人咧，佢哋就會覺得宇宙好賤啦，但係其實唔係嘅，佢只不過係跟住你嗰個諗法去做佢嘅劇本啦。OK， 所以咧由呢1秒鐘開始咧，你一定要同自己講，仔啊係唔需要嗌翻嚟嘅，或者女啦都係唔需要嗌翻嚟嘅。你只要唔去追咧，對方就唔會跑噶啦。其實同兵捉賊嘅原理一樣啦。你有幾可睇戲咧？見啲人咧越叫對方企喺度唔好跑啦，個犯咧就真係會乖乖地企喺度俾你任你同佢講道理，然後認錯，係唔會噶嘛。咁佢就知道偷嘢係唔啱啦，搶人老笠人係唔啱啦。唔係話道理喺你嗰邊咧，就等於對方一定要屈服噶嘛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就唔會有人出軌啦，就唔會有人被離婚、被分手啦，係咪？呢個社會就會好和諧啦。所以咧喺宇宙法則嗰個角度去理解咧，其實個遊戲就係咁玩嘅。你越去扯咧，就會令到你嗰種我而家冇噶啦，我冇噶啦，咩都冇晒啦，我唔係同緊你一齊啊，我唔係同緊佢一齊啊，佢根本都唔聽我講嘅，佢唔愛我噶，即係等等啦。呢一系列嘅怨婦嘅諗法咧，就唔知會加大咗幾多倍。所以如果你要玩呢個遊戲咧，你就要學識調翻轉去諗，老娘咩都唔使做，佢都會自動俾我吸引，我咩都唔使做，因為個宇宙咧會幫我安排晒一切嘅，我咩都唔使做，宇宙咧會幫我做晒所有嘢嘅。咁你可能覺得咩都唔做會令你好難受啦，因為咧即係我哋慣咗咧咩都要自己落手落腳搞掂噶嘛，即係好鬼死 hands on 嘅，同翻工一樣咁勤力啦。但實際上咧感情嘅嘢啦，或者應該係以宇宙法則去睇嘅話咧，你唔係越努力，但係同時委屈緊自己，即係當然如果你係好開心咁樣好努力嘅，咁係 OK 嘅。咁但係通常嘅情況底下啦，你去扯嗰個 energy 其實係好委屈噶嘛。咁當你又委屈自己咁樣去扯嘅時候咧，就越係唔會得到你想要嘅嘢嘅。因為咧，當你用緊扯呢一個姿態咧去對待對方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內心咧已經係假設咗，你已經係 assume 咗你而家係冇嗰樣嘢啦，你係缺乏緊嗰樣嘢啦，你好焦慮啦，同埋好冇安全感啦。而呢一種 energy 咧係會直接 upload 咗上去宇宙嗰個大眾 database 嗰度嘅，即係我之前上堂有教過大家啦。呢一樣嘢咧，呢一個諗法咧係會傳遞咗俾對方，令到佢根本走都走唔切嘅。咁同埋我上堂都有教大家另一樣嘢啦，就係根據假設法則啦，你嘅內在狀態啊，即係你嗰啲 assumptions，你嘅假設咧。簡單講就係你一日到黑諗啲咩啦，就會反映翻喺你嘅外在現實嗰度。所以如果你假設對方係一個咧要你扯翻嚟，如果唔扯咧佢就唔會翻嚟噶啦。仲要咧唔知點解扯極都扯唔到，即係扯到都話係扯唔到嘛而家。咁呢一個假設咧就會創造咗一個你追佢跑嘅劇本，因為你嗰個 focus 咧完全係放咗喺佢唔屬於你啊，或者你需要好努力啊、好勤力去扯佢啊，佢先會翻嚟啊，甚至乎而家根本唔會理你嘅狀態啦。
而對方咧只係配合緊你嘅假設嘅啫。佢而家喺度扮演緊嗰個角色咧，就係咧需要俾你搶啦，同埋不停咁樣逃跑呢個角色啦，即係等於兵捉賊嘅道理一樣。所以咧，如果你要佢翻嚟咧，你記住要將自己變成啲咩咧？就係不嬲啊！我咩都唔使做，對方都會黐埋嚟㗎啦。呢一個狀態就係最無敵㗎啦。咁你記住啦，可能咧喺你當初吸引佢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根本就係呢一個狀態嘅。但係因為你嗰陣時咧，即係你一路以嚟啦，潛意識咧有一堆嘅負面諗法咧，先至會搞到你個腦咧不停播埋晒啲唔知咩嘅小劇場啦。結果咧就慢慢演變成今日呢一個 version。咁所以要變翻做咧，唔使除啦，甚至乎俾人調翻轉頭嚟除翻你呢一個角色咧，你就要改變你嘅內在狀態啦。咁個做法咧，就當然我教嘅都係得一樣嘅啫，就係做 affirmation。因為當你哋唔做 affirmation 嘅時候咧，你個腦咧就會自然而然咁樣翻去你嗰紮咁樣嘅負面諗法嗰度噶。所以咧，無論你夜晚做幾多 visualization 啊，寫幾多次 wish list 都好啦，你只要唔做 affirmation， 唔做 mental diet 嘅話咧，即係控制住你用 affirmation 嚟 KO 你嗰啲負面諗法，你唔做呢一樣嘢嘅話咧，你夜晚做完個 visualization 咧，日頭又喺度諗翻晒啲負面嘢啦，或者不其然地俾嗰啲現實 trigger 到，令到你又跌翻落嗰個窿嗰度啦，咁你都係冇辦法改變到你嘅內在狀態嘅。OK， 咁所以啦，點樣去做呢？就係你要記住，不停地喺你嗰個腦嗰度咧做翻呢一堆嘅 affirmation， 即係話咧，一日到黑講翻咩都唔使做噶啦，佢就自然會俾我吸引翻嚟噶啦。我咩都唔使做，我不嬲都係咁噶啦，對方就會黐埋嚟噶啦。而呢一個世界咧，普遍嘅假設咧就係人係犯賤噶嘛，即係我相信你都應該有呢一個假設噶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不妨反利用翻呢一個假設去幫我哋得到想要嘅嘢啦。就係既然人都係犯賤嘅，咁所以我咩都唔做，對方自然就會翻嚟啦。假設法則咧係絕對嘅 ，OK， 所以咧你一日到黑諗啲咩咧，就完全會形成你嘅信念，然後化成現實。冇人係有例外嘅，你係唔需要相信你嘅 affirmation 嘅，因為你一開始完全係唔會信嘅。因為如果你係即係開頭已經相信咗有呢個假設嘅話咧，根本就唔會有呢個劇情發生啦，係咪？咁所以你一開頭係唔會相信你啲 affirmation 嘅嘛。但係當你日講嘢講嘅時候，你自然就會信嘅啦。完全咧係唔使走去逼自己嘅。人嘅潛意識咧係唔識得分真假嘅，所以咧你係唔需要點樣去分析對方啊，諗佢究竟點啊，研究佢啊 stalk 佢啊。就算佢上一秒咧仲係同你講話我對你咩 feel 都冇啊，我唔會再同你一齊噶啦，我唔想再同你一齊啦，我已經有第二個啦，我有新歡啦，咩都好啦，你只要改變咗你嗰個內在狀態咧，對方對你嘅態度自然都會改變。你哋可以睇翻我 IG 嗰啲成功例子啊，即係咧冇乜人咧揾我諮詢咧係同我講話佢男朋友對佢好好噶，分手嗰陣時咧都話會同翻佢一齊嘅，即係好少人係會咁噶嘛，除非佢 hea 你啦，即係拖延你啦，令到你嗰個分手唔至於咁核突啦。咁但係大部分嘅人咧，其實分手嘅時候咧，因為喺一個好負能量嘅狀態啦，同埋當刻咧大家個情緒都好差啦，咁所以咧通常咧喺你怨婦嘅狀態底下咧，即係你嗰啲要搶對方啊，或者你嗰陣時根本嗰個 self concept 好低嘅情況底下咧，對方一定係會表現得非常之絕情啊。OK， 咁但係啦，即係我 IG 上面嗰啲成功例子就係話俾你聽咧，就算佢之前無論幾絕情都好啦，都係可以翻轉頭。所以由呢一刻開始，請你記住，如果你都仲係搶緊對方嘅話，同自己講多啲呢一句：我咩都唔使做，佢自然會俾我吸引翻嚟。又或者我咩都唔使做，宇宙就會幫我做晒，宇宙會幫我搞掂晒所有嘢。或者我不嬲都係咩都唔使做，對方就會好自然俾我吸引到。講多幾次咧，你嘅潛意識自然就會吸收，而你咧就會改變到你嘅內在狀態，對方對你嘅態度咧都會改變啦。OK， 好啦，呢條片講到呢度先啦。如果有問題嘅話咧，你可以再約我做1對1諮詢啦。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